大家好，我係 Autodesk 嘅 Carol。咁我今日呢條片咧係想講解翻 Autodesk Construction Cloud ACC，應用咗 BIM Collaborate Pro BCP 嘅時候，同 Revit 啊、Civil 3D 同埋 AutoCAD 一啲 linkage 嘅啲關係嘅。咁首先咧，你會見到我畫面上而家我 ACC 嗰度咧就開咗一個新嘅 project 叫 Carol Test Project 2025-1022嘅。咁裏面有3個 folder 啦，AutoCAD 嘅2026、Civil 3D 2026同埋 Revit 嘅2026嘅。咁我咧時間關係就喺 Revit 嘅2026裏面咧，其實就已經係畫咗一個 model 啦，一個屋仔嘅 model。咁而喺 Civil 3D 上面咧，都畫咗幾個圓圈啦。咁 AutoCAD 裏面都畫咗一啲物件嘅，全部都係2026嘅版本嚟。咁我首先第一件事情咧，就要將呢3個軟件裏面嘅一啲 file、一啲 model 咧 upload 上 ACC 嘅。咁我就首先從 Revit 開始。咁首先第一件事情咧，你必須要有嘅要注意嘅就係你左右上角呢個位置，你要登入翻你自己嘅Autodesk 嘅 account 啦，你嘅 email address。然後你需要有嘅一樣嘢咧，就係個 desktop connector 啦。咁你會見到喺右下角嘅時鐘下邊咧，你要另外裝嘅，你去翻如果你未裝嘅話咧，去 Google 搜尋翻 Autodesk Desktop Connector。Autodesk Desktop Connector 佢而家最新嘅版本咧，應該係去到16.16以後噶啦。咁我而家呢個16.14都冇問題嘅。咁OK，你入咗嚟，你撳一撳呢個 D 字呢個 icon。你撳咗佢之後咧，佢會有個小嘅視窗開出嚟嘅喺右邊，跟住你撳呢個齒輪 Help and Settings 呢個位置。咁你呢個動作咧，其實做一次嘅啫，喺你 set up 個 project 嘅時候。咁你需要揀翻你個 project， 咁你撳咗齒輪之後，撳 Select Projects， 然後我哋 ACC 咧，佢就會撈翻under 你 account 下面嘅 ACC 嘅 hub 啦，同埋每一個 hub 裏面嘅 project 嘅。咁我頭先咧就開咗一個叫做 Carol Test Project 2025-1022，咁我剔翻着佢，撳 Save。咁ACC 咧就會將呢個 project 擺咗喺你嘅 computer 裏面噶啦，咁你就係做一次嘅啫，咁你撳 OK， 咁就 OK 噶啦。好，咁我哋翻嚟啦 Revit。咁喺呢個 Revit 裏面咧，其實我要做嘅一件事情，第一件事我 save 一次喺我 desktop 裏面先啦。咁隨機 save 喺個 desktop 叫做 project 1啦。咁你 save 咗之後咧，我就要用我哋個 Revit Cloud Sharing 嘅功能啦，就係 ACC裏面嘅 BIM Collaborate Pro， 簡稱叫 BCP 裏面嘅功能，咁你先至可以喺雲端裏面無時無刻 real time 咁樣去做呢個 Revit model 嘅。咁你去到 Collaborate 呢個 tab 下低咧，你會見到有個叫 Manage Collaboration 呢個 panel。Manage Collaboration 呢個 panel， 咁有個人仔嘅公仔嘅，就係 Collaborate。咁你點選佢？點選咗出嚟之後咧，佢會有2樣嘢問你嘅。咁你呢個model 嘅協作，你想擺喺邊？咁我哋今次咧就揀 in the cloud 啦，擺喺 ACC 上面啦 ，Autodesk Construction Cloud。然後撳 OK。咁第二個步驟就係而家 ACC 同埋 Revit 咧，佢哋溝通緊啦，佢就會攞翻你 ACC 頭先Autodesk Hong Kong 嗰一個 hub 裏面，啱啱我開咗 Carol Test 嘅 project 嗰個位置嘅。咁我稍等一陣啦，咁你就揀翻啦。你要識得轉翻個 account 即係等於 ACC 嘅 hub。咁我揀翻 Autodesk Hong Kong 啦。咁你可能一個 hub 裏面有好多個 project， 咁你要小心啲去揀啦。咁再點選翻呢度，揀翻。咁如果你好多可能有幾十上百個嘅 project 咧，你可以喺呢度直接放大鏡呢度 search。咁你見到我呢個 Carol Test Project， 咁你打翻自己個名嘅 project 啦。跟住你要首先見到 project files 嘅，咁你 click 入去，然後揀翻你需要嘅 path。咁其實呢個動作咧就係做一次嘅啫，你擺一次之後咧，之後你開 Revit 就會自動入咗嚟呢度呢個位置攞噶啦。咁叫 Project 1， 咁OK 就 save 咗佢先啦。咁呢個過程咧可能要少少時間嘅，視乎你啱啱第一次擺上去個 project 個 model 嘅大小而定嘅。咁佢與此同時做緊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將 Civil 3D 同埋 AutoCAD 各自擺埋上去啦。咁嗱，而家咧 Civil 3D 咧我就畫咗啲嘢啦，咁都順帶一提啦，你會見到 AutoCAD 同埋 Civil 3D 其實個界面好似嘅，因為咧
Civil 3D 其實就係根據於 AutoCAD build up 上去嘅，即係佢係 AutoCAD 嘅你當一個升級嘅版本，一個 vertical 嘅 product 我哋叫做，即係升級版本就係 AutoCAD 個底，但係咧呢個 Civil 3D 就係專門係為Civil Engineer 啦、Surveyor 啦或者啲鐵路嘅設計師、工程師去做出嚟嘅產品嚟嘅。咁佢界面同埋功能上都會有唔同嘅，有唔同嘅。咁我哋好啦，言歸正傳。咁我哋將佢 save 嘅時候咧，點樣 save 咧？咁你平時可能就咁磁碟，跟住擺喺你公司某個位置啦。但係今次我哋要全部都擺晒 ACC 上面咧，你就撳左上角呢個Start 或者個 Application Button 呢個 C 字呢個位置，然後你可以撳Save 啦，或者 Save As 啦，Save As 穩陣啲啊，你可以睇到個 path。跟住你就可以揀翻頭先咧，我咪叫你裝 Desktop Connector 嘅。你裝咗 Desktop Connector 之後咧，你就會揾到睇到一個叫做 Autodesk Docs 一個藍色嘅 icon 嘅呢個位置。咁你就 double click，然後你會見到 Autodesk Hong Kong 啦，即係你自己個hub 個名同我唔同㗎。咁啊揀翻你個 project，然後 project files 去翻我呢個 Civil 3D 2026，跟住我而家叫做 Drawing One 咁樣啦。咁啊 OK save。咁佢又自己去 upload 同埋 save 咗上去噶啦。咁我最後做埋 AutoCAD，咁我去 AutoCAD 一樣啦 ，Save As， 咁都係揀翻頭先 Autodesk Docs 呢個位置，揀翻個hub，然後揀個 project，揀入邊嗰啲 subfolder，咁揀翻 AutoCAD 2026，咁就撳 save，咁佢自己會運作同 upload 上去噶啦。咁我翻去 Revit，咁 Revit 嗰度已經處理完成啦，咁就變咗一個 cloud 嘅 model 啦。咁啊撳 close 啦。咁如果你唔肯定嘅話咧，你可以開翻 ACC 個網頁。嗱，而家呢個 ACC 嘅網頁咧，你會見到有3個 subfolder 啦。我入翻去 Revit 2026。咁基本上咧，如果佢係成功做咗 cloud model 咧，首先 project 1啦，同埋呢個雲裏面咧有2粒人仔嘅 icon 咧，就係成功嘅 cloud model。咁佢要注意喎，因為咧有陣時你個 drag and drop，即係可能啱啱使用 ACC 嘅朋友咧，就 drag and drop 個 file 落去咧，你就唔會見到呢粒雲同埋人仔嘅 icon 嘅，意味住就係話佢唔可以喺 Revit 裏面直接開同埋直接修改，同埋可以 synchronize。你必須要經過我頭先教你嘅方法去做咗個 upload，先至會有呢個relationship 嘅，即係你嘅 desktop 嘅 Revit model 同埋呢個 ACC。好，咁我哋睇埋 Civil 3D 啦。頭先我做咗個 Drawing One DWG，咁呢個都已經成功 upload 咗上嚟啦。咁個 CAD 咁都成功 upload 咗上嚟啦。個名咧，因為我頭先冇改到啦，所以兩個都係 Drawing One 嘅。但唔緊要，陣間我哋都可以喺 Revit 裏面好清楚睇到唔同嘅 model，因為我哋嘅形狀畫嘅嘢唔同啊嘛。咁我睇到嘅。好啦，我翻去 Revit，翻嚟 Revit 啦。然後我想將佢哋拎翻個 Civil 3D 同埋 AutoCAD，咁點做咧？咁我首先要去個 Insert 呢個 tab 嗰度，你見到上高啊呢個 ribbon Insert 呢個 tab，然後去翻 Link CAD 呢個位置，我 Link CAD 呢一個 icon 度，咁我撳一撳佢，咁佢會出咗個 window 出嚟啦。咁你首先你要識得揾翻 Autodesk Docs Autodesk Docs， 然後同我哋頭先 upload 啲 file 嘅情況一樣啦，揀翻相應嘅位置。但係今次咧就唔係揀 Revit 自己啦，我哋譬如揀 Civil 3D 先啦。Civil 3D 頭先呢個 Drawing One 呢個，咁你睇一睇，你點選咗佢一下之後咧，佢右邊有個 Preview 嘅 Thumbnail 嘅。咁你睇咗係呢個五個環嘅5個圓圈嘅，咁你就撳 Open。咁你要注意咧，Civil 3D 可能你畫嘅嘢會大啲啊，睇下會唔會走位或者各樣嘢古怪嘅情況會發生啊。呢個就係因為我太大啦，我睇下可唔可以加到入去先。嗱，你想確定係咪加到入去咧？其實仲有個方法嘅，就係個 Manage 嗰度，你會見到 Manage 嗰度咧，呢個 tab 啊，下底有個叫做 Manage Project 嘅 panel， 裏面有個叫做 Manage Links 呢個位置。Manage Links 嗱，咁佢就不過知已經係加咗入去噶咯，已經剔咗係加咗入去噶啦。咁個 path 咧都啱啊，個 path 都係 Civil 3D 嘅 file。咁究竟去邊？去咗邊咧？個 file 就咁嗱。我啱做咗一樣咩嘢咧？有陣時你個 file 咧太大啊，你就要撳一個short key 叫做
，reset A 或者 zoom all。咁好，我哋就入埋嗰個AutoCAD 個 file 先，咁你會更加熟悉個流程啦。Insert 都係喺 Insert 個 tab，Link CAD 嘅位置。然後我哋今次咧就揀翻 AutoCAD 2026啦，AutoCAD 2026，跟住揀呢張 drawing 係啦，呢三個長方形嘅 open。好，咁你睇唔到嗰個長方形喺邊喎？咁唔緊要，我哋都係喺 Manage Tab 嗰度睇睇 Manage Link。咁我要話俾你知，其實係已經入咗嚟噶咯。咁我睇下個係啦，睇 2D 會好啲。咁就唔好意思，因為我畫嗰啲圖咧就冇因翻個 scale 同埋coordinate 都冇對位嘅。但係 anyway，我就係將呢度啦個 CAD 咧呢張圖嚟嘅，你睇翻個 properties 就係呢張圖嚟。2D 裏面睇到咧，我哋去翻 3D 先。咁我咧就揭開呢個屋頂，high 咗佢先啦。咁你見到嗰張 CAD 喺度啦。咁其實個 COVD 喺邊度咧？一路 zoom，一路 zoom，一路 zoom，你就見到咧，其實個 COVD 咧就係去咗呢度啊。我哋頭先話個屋仔就呢度咁細粒，所以咧要注意個 scale 嘅問題啦。咁而家我測試就純粹 for demo 就冇乜問題嘅。咁其實咧成個流程同埋最後結果咧都好清晰咁樣喺度顯示翻啦。個 manage link 咧係喺呢個位置嘅。OK，咁就我今日嘅 video 到呢度咁多，多謝大家，拜拜。